杜師傅，今日咧我哋嚟到你嘅家鋪喎，諗住咧展示俾我同埋周周師傅睇一道乜嘢菜呢？呢個係泰式鹽燒烏頭，泰式係啊，泰式。咁我哋主要嘅材料咧，咁啊入邊有香茅啦、南薑、蒜頭、檸檬葉、乾葱同埋呢個番西。哦，原來咁少材料嘅啫咩？係啊，仲有海鹽嘅最緊要㗎。最緊要海鹽，因為海鹽先係調到啲魚嘅鮮味出嚟㗎嘛。我覺得會唔會好鹹㗎？冇啊，因為我哋之後會起咗成塊皮俾佢，所以入去嘅鹽分係唔會好多嘅。唔會好多。係啊。哦，咁呢條魚係有幾重度啊？呢條魚大概有一斤到啦。咁燒幾耐咧？要快啲25分鐘。25分鐘。哦，咁呢度嘅製作係咪好麻煩一複雜啊？會唔會咧？咁我哋又唔係好介意嗰個麻煩嘅，最緊要係做出嚟係效果好嘅。嗱，咁而家咧呢一條好一般嘅呢個烏頭魚就喺度啦，如何令到變得不平凡呢？我哋真係試下，唔使試啊，你賣緊㗎嘛。你示範俾我哋睇，其實我想睇咧。哦，咁頭先講咗嘅材料啦，咁唔該啦。係。我全部都係香料嚟喎。哇！呢啲全部都係咧呢個泰。呢叫咩葉啊？檸檬葉。啊，檸檬葉喎，係咪啊？呢隻香茅。我全部都可以驅蚊嘅。係咯，食完之後可能。我有啲蚊都唔敢咬你啊！啊，因為香得滯。咁呢個已經係清咗入邊嘅。哦，咁洗乾淨咗佢啊。哦，即係湯好咗之後咧，咁啊塞呢啲香料入去。我呢度冇味落去嗰個嘅。冇啊，冇落味啦。即係未落鹽。即係靠出邊嗰啲。係咯。菜呢度咁大兜塞晒落條魚入面。晒啲晒晒啊！好睇啊嘛，你諗住阿寶啊，我即係話，哇！我哋飲大兜嘢，塞唔晒，塞到咁滿晒。係塞到滿晒。咁啊香啲嚇。即係等於咧燒鵝、燒鴨都係要用咗啲沙醬啊，香品啊，個肚咁樣嚟燒。個香茅擺落去，係啦，即係香啲。我睇你點樣擺先。哦，咁樣，哦，咁樣，哦，咁樣。哇！咁呢就唔使塞去啦嚇。咁啊，跟住又點咧？封啲鹽啊，封啲鹽落去，跟住就食紙包住，跟住就擺喺度就好啦。哦，最緊要啲鹽。係啊，嗱，嗰隻係海鹽。海鹽。好，哦。等我而家即刻去攞埋個海鹽先。老師傅，不如你而家即刻咧為我哋示範煮呢一個龍蝦汁大蝦意粉啊！好啊，首先啦就開火啦，當然係。咁啊燒一燒個鑊先，但係唔好燒到咁大火，因為佢一燶咧落嚟會好大。哦。首先就我見你呢個牛油燒得咁精美咁，佢係芝士嚟嘅添。一定要2粒。係啦，大約2粒，因為哇，好啊。涼ส้。燒到細碎喎。咁就慢慢煮少少。啲涼ส้你唔煮到佢咧，佢就會好辣㗎。呢啲係甜嘅。好㗎啦，係啊，呢度會。紅椒。好涼啦。中意食就落多啲啦嚇。黃椒。咁啊，其實唔好落青椒咧，青椒就同呢啲都係唔同味嘅，唔夾，就會比較上得好啲咯，嗰啲椒就。咁依家好啦，夾翻嚟，因為點解咧？同埋哦。但係你要收喎。哦。會搶火喎。搶火啊！如果唔係講唔一聲啊。你開猛佢就搶啊。咁其實究竟搶唔搶火好咧？扮嘢嘅啫嚇。好㗎啦，其實就即係我以前有啲外國人一齊做嘢咧，佢哋就好唔中意用上火嘅，即係點解咧？佢哋習慣落欖油啊，咁樣咧，佢哋話經過啲上火，嗰啲欖油會變到對個人體有啲幾不適喺個人體有影響。咁你啱啱落咗呢個就係個龍蝦湯。係啊，落咗龍蝦湯。咁就係
哇，新鮮！但係我覺得好搞笑喎，點解佢呢啲鹽可以變到好似個頭盔咁樣剝出嚟嘅咧？因為高溫咁燒過之後咧，佢就有乜水分就會黐埋一嚿，佢先咪落咗蛋白落去嘅。係咯，係啦，佢咪成嚿。如果唔係，佢散晒喺電腦。熱唔熱啊，師傅？我想調下。一陣間你拎翻屋企啊！跟住沖落廁所係咪？跟住再從我循環翻。嘅擺設啊，擺到1000年都唔會用。咁啊，我哋我都想試咗魚先啊！試下咯，咁樣好味啊！又夠新鮮又夠熱辣。魚汁咧，好啊！魚夾啖啖肉喎。係啦，我試咗先啊！就係咁起咗嗰隻啊！咁佢呢個汁係咩汁嚟嘅咧？我真係要知道呢橙汁呢個。呢個橙汁，咦咁得意嘅！好啦，我出試啦。呢個幾夾喎？我覺得好夾啊！低檸雞喎寫多，但係呢一個咧香橙夾，呢個配搭都唔錯真係。呢個係咪西餐有冇呢個咁嘅汁？西餐有呢個汁，但係通常都係配啲鴨嗰啲咯。哦，係咯，都係夾啦，夾都好夾啊！係都係夾。你睇人哋要試啦，呢一個無骨乳鴿又係好吸引。頭先見佢煮嗰陣時真係好香喎。同埋最終，因為我又中意食乳鴿，但係有時咧又係隨時出街食飯，跟住攞手嚟喺度攣骨咧，又真係有點兒失儀態啊嘛。咁啊，所以咧，咁佢唔使我攞手嚟攣骨，咁我覺得食落去嘅時候都可以食得放啲。有汁有嚼頭啦。有嚼頭啦，有龍蝦湯嘅鮮味啦。龍蝦味好濃啊，係嘛？雖然佢真係好乾身冇乜汁，但係佢啲益味咧全部索入個粉度。即係睇唔到龍蝦嘅龍蝦意粉。係啊，嚇！但係有隻大蝦睇得到。好溫數啊！咁啊大蝦嚟，咁啊有洋蝦喎，係嘛？咁啊蜆蝦嚇，連燒蝦蝦添啊！小蝦意粉。好。我自己講一個即係試食完之後嘅一個感想，我就發覺咧3道菜咧其實都有3樣唔同嘅獨特之處。一嚟呢個就係一個泰式嘅鹽燒烏頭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冇錯啦，就係意大利嘅一個龍蝦汁嘅意粉。呢個我就我覺得係比較西式，再加少 fusion 嘅一個無骨嘅乳鴿，無骨燒乳鴿。所以咧，我覺得呢度咧，即係可以滿足到你唔同嘅需要。你知啦，香港人咧好有口福噶嘛，度度都可以食到唔同嘅菜種喎。一間嘢可以食好多嘢啊嘛。咁咪唔使走嚟走去咯。係啊。咁但係咧，如果你之後都想再跟住我哋去尋找一啲好味而且係具有實力嘅大廚嘅話咧，咁點啊，師傅？記得留意下集大廚，拜拜。